今年咧 Google 咧真係面對好多問題，新程式人工智能嘅出現，令到 AI 搜尋引擎咧排山倒海咁去推出。Perplexity, an AI-powered search engine startup looking to take on Google, raising $74 million in a round led by some big names. OpenAI has launched SearchGPT, a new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search engine. 同時咧 ，Google 咧又要面對反壟斷嘅訴訟。Breaking news this hour, a federal judge has just ruled against Google in a massive antitrust lawsuit. That suit involves its core business, online searches. 處理得唔好咧，隨時會俾美國強制分拆。年輕嘅一代甚至咧都好少用 Google 咧係去揾資料啦。40% of younger people are searching on TikTok instead of Google. 到底 Google 會唔會喺可見嘅將來步上 Yahoo 沒落嘅後塵呢？ Hi， 我係阿地，今日呢一集咧真係唔容易講。本身咧我都係一個 Google 嘅支持者嚟嘅，你都見我拍過好多關於 Google 嘅片啦。本身我都諗住咧呢一個 AI 嘅巨浪咧係唔會冚得過 Google 嘅，但係咧當我最近咧認真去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發現我可能咧要改變一下我嘅睇法。AI 搜尋引擎嘅出現咧，對 Google 嚟講咧，可以話係降維嘅打擊啊！市面上咧唔係淨係得 Bing 可以做得到 AI 嘅 search engine， 仲有 Perplexity 等等嘅對話式嘅 search engine， 係完全改變咗搜尋嘅體驗。好，我簡單做一個示範。如果首先去咗 Google 嗰度先啦，我哋可能就會打呢個台北4日3夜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去到唔同人嘅寫過嘅 blog 啦，跟住逐篇咧可能撳入去。咁相對上咧，其實吸收嗰個資訊嘅速度咧，我覺得係會慢啲嘅。但係如果我去 Perplexity 嘅話咧，譬如我直接可以同佢講，我想去台灣玩4日3夜，你可以俾啲建議我嗎？咁你就見到咯，其實佢已經喺右手邊呢一度就已經有一啲內容俾我哋啦，可以即刻睇到啲相啦。如果想睇翻佢係邊度嚟嘅話，我哋都係可以撳嗰啲 source 咧，係去睇下佢啲內容究竟係寫咗啲咩嘅。咁樣睇落去咧 ，Perplexity 嗰個感覺咧係更加直觀嘅。所以咧，你可以想像得到，如果可以用對話式去喺 AI 度做搜尋咧，其實係更加吸引、更加合乎呢個用戶體驗噶嘛。Perplexity 咧喺2024年咧已經成功 raise 咗1.65億嘅美金，當中有好多知名嘅投資者，好似 Jeff Bezos 或者 Nvidia 等等嘅。如果 Perplexity 或者其他啦嘅 AI 搜尋引擎真係改變到用戶嘅習慣嘅話咧， Google 最重要嘅搜尋廣告收入咧，可能會出現斷崖式嘅下降。呢份咧係 Google 2024年 Q2 嘅財務報表，你可以見到咧佢哋 Q2 嘅收入咧係847億美金，當中有485億咧，即係57%咧係嚟自搜尋廣告嘅。如果 Google 守唔住搜尋廣告領先嘅地位，雖然未至於會執笠啦，但係對佢哋嚟講咧，打擊係會超級嚴重嘅。Because essentially Google pays pretty much everybody, Apple, Mozilla, the wireless providers, the OEMs like Samsung that make the phones, to set Google Search as the default search engine, sort of behind those browsers, behind Siri. Google 一直都話咧自己嘅搜尋引擎咧係全世界最好嘅，所以咧大家先會用佢嘅服務。但係咧美國嘅法院咧就唔係好同意呢個講法。反而咧，佢哋認為咧係因為 Google 俾咗巨額嘅金錢俾 Apple、Samsung 或者一啲無線網絡嘅服務供應商，令到佢哋咧願意將 Google set 做 default 嘅搜尋引擎，所以咧先至會咁多人用。我唔知你點睇啦，我自己咧就真係試過用 Bing， 但係咧我覺得佢搜尋結果真係差過 Google 好多嘅。但係無論如何，法院係判咗 Google 違反咗反壟斷法。佢而家咧有機會會面臨被分拆，又或者咧佢唔可以再俾錢俾 Apple、Samsung 等等嘅公司，將佢哋嘅 search engine 咧 set 做 default 嘅。如果真係咁發生啦，又加上 Microsoft 咧買走咗 default 搜尋引擎嘅呢個位置嘅話咧，長久以來 Google 建立嘅護城河，即係用戶嘅習慣咧，係真係有可能會被扭轉嘅。當然啦，而家 Google 上訴緊啦，或者到最後咧，對 Google 嚟講，可能最好嘅解決方法就係交幾百億出嚟就可以冇事啦咁樣。好似講到好少錢咁，但係咧呢個的而且確係一個危機嚟嘅。翻到最開初嘅問題，到底 Google 會唔會喺可見嘅將來
甚至2025年就會被取代呢？先講咗結論啦，我覺得唔會咁快嘅。暫時最有力嘅競爭者咧係 Perplexity， 但佢嘅用戶人數咧都只係 around 1000萬左右。我唔知道咧大家有冇用到 Perplexity 啦？如果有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知道嘅。Google 嘅搜尋引擎咧，到今日咧依然都佔咗90% 嘅市場，即係大概7至8億嘅人咧係使用緊嘅。雖然咧網絡嘅風聲咧好似一面倒話 Google 就快會被取代㗎啦，但係數字嘅背後咧，我哋依然咧見唔到有被取替嘅跡象嘅。我公司咧係做 Google 廣告嘅，所以可能你會覺得我梗係有啲 bias 啦。但係你都可以問下身邊嘅朋友咧，到底而家做 search 廣告係唔係真係比1-2年前差咗好多呢？呢個咧係我哋頭半年嘅 data 啦。2024年頭半年嘅 ROAS 咧係845%， 2023年咧係726%， 2022年咧係687%。生活喺香港嘅朋友都知道咧，今年個經濟咧係好差。你細心留意咧，都會發現我哋嘅廣告支出咧係細咗嘅。但係 at least 我哋咧見唔到廣告成效咧係差咗嘅。現實上咧 ，Google 手持緊嘅現金咧有高達1210億嘅，而且佢哋都係生成式人工智能嘅底層技術 Transformer 嘅開發者。佢哋咧都一步一步咁推出咗一啲 AI 嘅應用。例如 Gemini AI 啦，又或者喺美國或者其他地方咧推出咗 AI Overview 嘅，所以咧佢哋打呢個王國嘅守衛戰咧，我諗佢哋都仲可以打到一段時間嘅。所以到底中小企應該點做呢？我哋應該賭 Google 會被取代，定係賭唔會嘅，佢唔會被取代嘅。我自己咧。只要佢係有合理嘅機會，而呢件事一發生，我就會玩完嘅話咧，我就一定會做好準備。所以今年咧多咗好多時間啦，我 engage 喺唔同嘅 social media platform。除咗以前有做開嘅 YouTube、Facebook 之外咧，我而家咧都有開始用 LinkedIn 或者 Threads， 亦都好積極咧去建立公司嘅 database， 無論係 email 定係 WhatsApp。同埋咧，我亦都好努力去擁抱呢個 AI 世代嘅來臨。我真係相信嘅，喺商業世界上面咧，有危就會有機。正如香港而家咧，好多公司都一樣。我知道咧，大公司 cut 咗 budget 啦，整體經濟差啦，消費力低咗啦，身邊咧好多做生意嘅朋友咧都受到影響。同埋同疫情咧係好唔同嘅，因為嗰陣時咧其實我哋有得盼望疫情會完結啊嘛。疫情完咗，啲生意咧就會翻嚟。但係而家咧好似冇咗呢種會完嘅感覺咁樣。但係咧壞嘅時間一定會過去嘅。正如 Google 打緊佢哋嘅王國守衛戰，我哋香港嘅企業咧都係打緊嘅。唔好咁快放棄，一路揾下啲唔同嘅方法，打得贏咧，你就會從此不一樣。多謝大家睇到呢度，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幫手撳個 like 啦，撳埋個鐘仔啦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等我哋咧一齊戰勝呢個演算法。我哋下條片再見，拜。